Hello，大家好啊，有阿 Joy 同大家傾下偈啊。咁咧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個話題先。咁啊，我仲有少少時間，我諗7分鐘到啦，跟住我都要翻工。今日2月11號啊，晏晝1點半。咁咧就個話題咧，我都唔知佢用咩批圖，佢用保命啦嚇，保住個條命。咁點解咧？今日一扭開新聞咧，就正常啦，本地嘅 local 嘅同埋國際嘅都聽到一啲即係有人死嘅消息啦。咁有一單咧就係喺北大嶼山公路啦嚇，就發生咗一個致命嘅車禍。咁啊話説就有架的士，有一架的士咧就係一架新款嘅，好似叫小路寶嘅，即係嘟嘟地嘅、肥肥地咁樣樣嘅，唔係傳統以前 Toyota 嗰啲的士咁嘅 size 咁嘅形狀嘅。咁咧就撞落架箭嘴車，咁啊箭嘴車就停泊咗喺快線度嘅。咁啊箭嘴車係咩啊？即係嗰啲道路工程嗰啲維修車輛咧，就佢係通常喺前面有維修工程嗰個。箭嘴車咧就會，因為佢有個箭嘴嘅告示咧，即係指標喺度提醒啲車咧，要 cut 線啦，要讓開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避唔到前面嗰個工程嗰啲位置噶啦。咁啊唔知點解個司機咧就睇唔到，咁一下就撞埋去。咁啊工程車冇事喎，因為工程車可能都預咗會有呢啲意外發生。佢後邊有一個好長嘅一個我哋叫風琴式嘅一個護撞嗰啲護欄啦，即係防撞護欄咁啦，咁啊接埋晒嘅咧，一撞爛晒啊！咁但係架工程車冇乜事，咁啊嗰架的士個車頭爛晒啦，但係的士司機竟然冇事，仲打電話自己話俾可能999話我自炒啊咁樣，咁但係咧乘客咧就死咗啦，個乘客咧係28歲，咁啊睇翻少少內容就係話嗰個乘客咧係一間工程公司嘅一個僱員啦，28歲後生仔就趕緊去機場，咁啊唔係出 trip。唔知係咪啦嚇，咁但係就新聞就話佢去嗰邊去趕去機場攞文件，咁啊呢個第一單啦嚇，咁啊死咗啦嚇，咁啊第二單就係外國嘅一個新聞啦，就講加拿大卑斯省一間學校咧就發生咗校園嘅槍擊案，咁啊除咗佢喺校園之外咧，仲要喺嗰個社區嘅一啲住宅附近咧，亦都有槍擊事件，亦都導致咗好似2個喺住宅區死亡，跟住喺學校裏面咧有7個以上啦，即係總之成件事件咧應該有10個以上嘅人咧就死咗，咁啊20幾人受傷，咁啊嗰個行兇者咧係可能係一名女性，亦都冇講係咪嗰啲學生，咁但係咧好大機會啦，我覺得，咁就即係我自己幻想啫，嗰個一連串佢依家講個症狀就係喺啲住宅區有槍擊，跟住學校有，會唔會就係呢個學生咁啊喺屋企咁啊槍擊咗啲人啦嚇，可能親人鄰居，跟住再去學校行兇，咁啊成個過程之中咧就死傷咁多人啦，搞到即係當地都好驚，好似即係個卑斯省個省長都即係好震撼嘅形容自己啦嚇，嗰下個感受啦，同埋下令咧即係當地嘅學校咧就停學，唔使返學。兩件即係兩個星期定1個禮拜咧，唔記得咗。總之就唔使返學1個禮拜啦嚇，最少。咁細路仔聽到，我哋聽到可能完全唔同嘅諗法啦。細路仔可能唔使返學就可能好開心啦，但係即係我哋大人咧聽到咧話就好沉痛同埋好擔心呢樣嘢。咁所以咧就即係挑起咗我條筋啦。哇！又有人死啦。咁啊，其實咧好似同我哋好冇關係唔關事，但係其實都有嘅，所以先攞出嚟講講啦。咁啊，咁啱咧，即係我即係近排啊叫做聽過下一本關於管理嘅一啲書嘅一啲分享啦嚇。咁啊嚟自 Harvard Business School 嘅一本書嘅，叫做大概個內容個名咧就係話你如果對住塊鏡，你會問呢塊鏡裡面嘅人邊啲問題咧？即係 What's the question you will ask the mirror yourself 咁樣啦嚇，好似係咁上下啦。咁啊，咁其中咧佢有幾樣嘢我覺得幾好嘅，即係首先個理念啫，就係你要有你個vision 係咩啦？即係問你個機構啊、管理團隊啊係乜嘢啦？其次咧就係個 priority 啊，跟住之後第三就係你有乜嘢係你覺得係成功重要嘅指標，你一定要做，即係有個指標走出嚟啦嚇。好啦，咁關呢2單死亡事件咩事呢？即係我自己串聯咗就係，其實你哋可能會覺得係個人嘅問題，例如嗰個乘客佢冇攬安全帶，咁佢抵死啦，係咪先？
咁跟住學校即係唔好彩啦，你又會話啲學生咁啱翻學避唔到嘅，係咪先？個行兇者咁樣衝埋嚟，突然間亂咁肥咁樣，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諗深一層，其實嗰個工程師啦28歲嗰個啦，佢喺間工程公司翻工㗎嘛，佢都係個機構嘅僱員。學校個學生今次死亡嘅學生或者師生，佢都係呢個學校機構嘅一份子，係咪啊？咁換言之，呢啲機構好，呢啲工程公司好，學校好，佢一定係有一個最高嘅負責人、領導人㗎嘛。咁呢本書頭先我講嗰個就係話，你作為一個領導者，你要問啲咩問題，係咪啊？咁其實依家呢個問題就出現咗啦。個問題就係話，你有咩方法可以保障我哋個員工嘅安全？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值得要問嘅問題。咁更加應該咧，可能咧有需要啦，係要擺喺嗰個 vision 嘅願景嗰度，係咪啊？即係確保我哋係一個我哋嘅團隊每日都係要安全返工、安全收工啊！舉個例子係咁樣啦。咁好比即係我諗起香港警察部嗰個願景啊，咁佢哋都有目標、抱負、價值觀㗎嘛。目標即係 vision 啦，個願景目標就係咧，要香港成為世界其中一個最安全嘅城市，係咪啊？咁你見我逐個字近出嚟咧，其實佢冇話要成為全世界最安全嘅城市，但係個目標都要大到咧，起碼我哋都要香港成為一個即係最安全嘅其中一個城市咁樣咯。咁呢個就係作為一個頭先我講啦機構啦，係啦，咁再高啲可能就政府層面。咁攞咗警察部香港警察部嘅例子就係咁，香港都會想有一個咁嘅願景。咁既然係咁啦，政府有咁嘅願景，咁其實機構應該都要有類似咁嘅願景，而佢個 priority 應該要行得幾高添嘅，係咪啊？其中我想分享嘅例子就係咧，即係聽到有一間公司，佢就係知道呢個理念，佢係一間係可能需要成日派員工去出 trip 嘅公司啦。咁出 trip 當然係做咩咧？去傾生意啦。咁傾生意目標梗係希望傾得成單生意，然後咧就幫公司賺錢啦。咁但係公司個領導人咧就覺得，正頭先我講啦，喂，員工嘅生命安全其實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咧，其實個老闆每次一同啲經理一開會咧，都係講呢個話題。喂，你哋有冇提下啲員工記得每次出 trip 要留意啲咩安全事項啊？咁樣樣。話有啊，我哋早會都講㗎啦，每日早會。好啦，咁到呢個週年大會嘅時間啦，咁正常呢啲咁大型嘅公司搞得週年大會咧，即係都做一啲事件，就包括可能係講下我哋今年業績有幾高啊，賺咗幾多錢啊，上台表揚一啲賺到幾多錢嘅員工咁樣嚇，頒啲獎俾佢咁啊。保險公司最興呢啲㗎啦，咩100萬元唱會嗰啲。咁我少有就聽到好似呢間公司咁講，嗰個 CEO 啦或者個領導者一上台就問啦，喂，你哋成日出 trip 㗎嘛？咁如果去到機場咁有架白牌車溜你哋應唔應該上咁樣？啲員工喺下邊異口同聲，唔應該咁樣。好啦，咁跟住個 CEO 又問，喂，咁如果你哋上到嗰架正常架的士，個的士佬就同你講，喂，唔使攬安全帶，好快到㗎啦。咁樣樣，當你仲喺度搞緊個安全帶嘅時候咧，個司機咁同你講，你應唔應該聽佢講？唔應該咁下邊嗰啲員工又咁樣講。咁即係做到啲乜嘢咧？就係話一個由上而下嘅目標係真係傳遞到下邊嘅所有嘅員工咯。咁即係我想快翻少少總結翻就係咁講。咁其實即係機構嘅人應該將我哋員工嘅生命擺喺至上，即係好似呢間工程公司，如果佢嗰個上司有同呢個28歲嘅同事真係好似頭先我咁講，喂，你哋記得上咗的士嘅期間呢，一定要攬安全帶啊！日日都咁講嘅時間，可能就未必發生到呢單意外。咁同樣嗰間學校個校長日日都同啲老師講，喂，小心啊！真係隨時會有呢啲咁樣嘅槍擊案㗎咁樣樣。雖然我哋呢度好太平，咁但係呢，你記得每次都要同啲學生講，如果有啲咩事，大家應該點樣做，就灌輸多啲呢啲意識俾佢哋。咁會唔會就可以避免咗即係咁大嘅傷亡呢？係咯，就係咁樣啦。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喂，我都要趕時間啦，係咁啦，拜拜，喂，祝大家平安。即係我講呢啲嘅信息都係想大家確保有一啲安全嘅意識，社區嘅安全意識，多啲同身邊嘅人分享。